嚟到馬來西亞，今日又係榴蓮自由的一日啦！哇，你睇下呢度全部都係榴蓮樹啊！有冇試過喺榴蓮樹上面摘榴蓮嚟食咧？哇，發達啦！睇，哇！呢度目測起碼有成30-40隻榴蓮喺上邊咯。嗱，而且咧，同好多樹唔同啊！佢呢度綁咗好多個繩嘅，咁啊，每一條繩咧，嗱，其實咧佢就楞住一個榴蓮嘅喎。喂，點解要楞住啲榴蓮啊？問下老細先。陳總，喂，點解馬來西亞呢啲榴蓮全部綁實晒佢？係咪驚跌落嚟揼親人咧？唔係喎，樂哥，呢個榴蓮咧3點到5點凌晨嘅時候跌比較多嘅，所以呢個綁住咧係因為唔要俾佢跌落嚟嗰個泥嗰度。係唔係我哋馬來西亞啲榴蓮？我聽講全部都係樹上熟嘅喎。係啊，唔會自己去斬佢落嚟。所以佢嘅口感啊，或者係佢嘅品質就會保持得更加好。係啦。你點樣去判斷呢個榴蓮熟咗？嗱，好似呢一粒咁樣。係啦，送一送佢就可以攞落嚟㗎啦。好啦，咁我攞佢先。好似升國旗咁咯。哇！哎呀，發達咯！快啲開咗佢先。從果園到加工廠先進行分解，根據品質分成 A 級、B 級同埋 C 級嘅榴蓮。然之後咧，再將個榴蓮咧進行個清理，最後就送入去嗰個零下100度嘅液氮機啦。成個過程咧唔會超過6個小時。我哋而家打開個冷庫啦！哇，凍到好似雪條咁樣嘅呢啲，然之後咧即刻咧，我哋打好包咧，第一時間就會送到你手上啦！新鮮嘅榴蓮，至好嘅營養。